喺香港出街第一件事咧，一定係去揾食。你見唔見到對面呢？好多人排緊隊啦，跟住呢，應該都係去 Twice 嘅應援 cafe 咯，因為 Twice 最近呢兩日喺香港開緊呢個 concert， 又嚟食我最中意韓國嘅脊骨湯，跟住呢，今日呢，我應該會食一個辣嘅，跟住之後呢，佢有呢一個餃子 lunch 嘅時候。真係唔係講笑，我想講呢，呢一個呢，絕對係我喺韓國嘅嘢食入邊之中呢，其中一個最中意嘅食物。今日呢，就食辣嘅 version， 咁其實呢，佢係有唔辣嘅 version 嘅，咁所以呢，係可以 cater 到辣同唔辣嘅人嘅。大家見唔見到佢嚿排骨係有幾大？係勁多肉咯，入邊超正。跟住之後想講佢啲葱呢，又係咧浸落去呢，跟住攞啲飯度呢，係勁好食咯。所以呢個真係我其中一個好中意嘅韓國食物，超大嚿，勁大嚿排骨，啲肉係勁多。其實佢平時呢度呢，仲有一個好好食嘅蘿蔔配菜咯，但佢今日冇晒咯，要聽日先有咯。可能因為熱唔切嘅關係啦，所以如果大家嚟呢度食呢，一定要食佢嗰個蘿蔔泡菜，真係好好食。每年聖誕節咧，尖沙咀嘅聖誕裝飾一定係最多，好多人喺度影緊相。今年呢度好似係做緊呢個迪士尼嘅主題，佢呢個係做緊個 Frozen 嘅聖誕樹咯，有勁多個雪人喺上面。大家見唔見到佢呢度呢？仲有個 Elsa 同埋 Anna 咯，嗰啲迪士尼氣氛喺尖沙咀都可以。所以佢哋呢邊呢係做緊 Frozen theme， 但係呢，如果你轉去另外一邊呢，去到佢空地呢一邊呢，其實佢就係做緊普通迪士尼 theme 咯，同迪士尼入邊棵聖誕樹好似係差唔多。佢呢一邊呢係有勁多唔同咧 Disney character 嘅主題咯。佢呢邊有 Chip and Dale 啦，跟住仲有唐老鴨。其實可以話算係將迪士尼咧嘅聖誕樹咧縮細咗，跟住擺過嚟呢邊。咁既然係迪士尼主題咧，不可缺少嘅咧，一定係 Mickey Mouse， 跟住咧嗰度隔離咧，亦都有呢個 Minnie Mouse， 跟住同埋有 Daisy。佢呢度咧仲要整咗個好似扮係迪士尼 Castle 嘅一個聖誕樹咯，都幾特別嘅。其實咧可能因為咧今年係香港迪士尼嘅20週年啦，咁所以咧佢今年咧喺呢一邊都特登做咗一個特別嘅，即係算係一個 celebration， 所以有一棵特別嘅城堡聖誕樹。我哋咧而家咧就行緊去呢個 Musea 嘅方向啦，咁咧就諗住咧喺尖沙咀度咧周圍走下，睇下邊一度嘅聖誕裝飾咧係最好睇。今年咧 Musea 呢邊係完全冇聖誕裝飾嘅，有少少幾間屋仔咯，就同 Longchamp 做一個 crossover。而家嗰邊咧其實係做緊呢個 LV 嘅旗艦店嘅裝修啦，咁可能因為咁樣嘅原因就唔想有太多嘅衝突啦，咁所以咧就今年就冇乜特別嘅裝飾。其實都算係一個宣傳策略咯，跟住有啲夜飲 cafe 賣嘢都係咯，所以今年 Musea 嗰邊就真係完全冇咩特別聖誕裝飾。不過佢呢個 Longchamp 嗰度呢，佢就有一個好特別嘅溜冰場俾人哋細細地喺度玩。其實唔知係咪真冰，因為有少少似地板咯，見唔到有冰鏟嘅痕跡。暫時咁樣睇咧，覺得咧今年嘅聖誕氣氛咧，商場嘅裝飾咧係冇舊年咁濃厚，即係其實都係好 plain 好簡單嘅一啲裝飾啦。咁甚至大家都睇到 Musea 今年係淨係即係同牌子咁樣 crossover 少少，咁所以咧的而且確係冇舊年咁濃厚嘅嗰啲裝飾。阿福加道。大家咧覺得今年咧半島酒店嘅 Chanel 裝飾點樣？我見好多人都有話咧，話今年好似冇舊年咁靚，好普通咯。即係佢似係咧將咧聖誕樹上面啦，即係有好多唔同嗰啲即係裝飾咧，跟住咧全部就咁散做一齊擺埋一齊咯。但係舊年就有種好似禮物盒嘅 feel 咯。
今日香港咧係非常多遊客咯，頭先由即係海港城嗰邊嘅海旁啦，跟住行到去 Musea 咧都勁多遊客，仲要係誇張到咧，基本上咧行喺海旁咧，完全咧係聽唔到有廣東話咯，係勁誇張咯，超多遊客。我哋咧而家咧準備去呢個新開幕嘅 Cosme， 因為咧入邊咧好似有好多嗰啲韓國牌子嗰啲 Olive Young 嗰啲嘢，全部入邊好似都有。其實呢度有少少咧 Olive Young 嘅 vibe 咯。仲要勁大間咯，真係佢呢間 Cosme 咧係好多牌子都有，啦有 Maison Margiela 嘅香水啦，跟住咧亦都有呢個 Elegance 咯，即係其實佢平同貴嘅牌子都有。同大家咧分享一個咧，我平時真係好中意用嘅一個粉餅啦，就係呢一個 Elegance。呢一個咧係真係非常之好用咯，佢呢一個係全日定妝你都唔會甩咯，但係同時間有少少光澤咯，所以推薦大家可以試下呢一個。呢個 Maybelline 嘅 mascara 咧都係超級好用咯，呢個係真係用全日都唔會甩咯。到嚟3樓咧，其實呢度咧係勁似 Olive Young 咯，即係全部都係啲 Olive Young 會有嘅牌子咯，即係大家好熟悉嘅呢個 Torridon 又有啦，Anua 啦又係呢度都有咯，勁方便。以後咧喺呢一度咧都可以買到勁多韓國嘅美妝，好似幾靚喎，上面應該係嗰啲勁顯白嘅顏色。呢個橙色都好靚。先買呢個。喂，兩個邊個靚啲啊？我中意第一個粉紅色咯，呢一個喺韓國係勁 popular 咯，跟住我係勁想試呢個，跟住呢度都有咯，嗰啲好靚身、好靚身嗰啲，係類似胭脂膏嗰啲咯，但係好好推喎呢個。先講咧呢個咧又係之前超好用嘅一個 cushion 咯，佢呢個係用完全日都唔會甩嘅一個 matte cushion，仲要唔係好乾㗎啦。但係咧佢入邊係一個網狀嘅 texture 啦，佢攞粉咧唔會攞好多咯。行化妝品最容易發生嘅事情就係試到成手都係顏色。原來咧 Cosme 係真係好好行咯，即係佢呢一間大 Cosme 咧，佢係真係無論你日本彩妝啦，跟住韓國嘅牌子，仲有一啲貴少少嘅專櫃品牌，即係譬如 YSL 啊，跟住之後啊 Tom Ford 嗰啲都有咯。如果大家係真係好中意美妝、好中意護膚品嘅話咧，我覺得咧推薦真係一定要嚟呢度行下，真係太好行啦呢度。大家行 Cosme 嘅時候咧，千祈咧唔好當自己好似行 Olive Young 咁樣行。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係會勁危險咯，你係會勁容易使到錢嘅，因為佢實在太多牌子啦，所以咧大家行 Cosme 咧一定要守住自己個荷包。我哋而家咧嚟到188啦，睇下佢呢一度有冇啲咩特別嘅聖誕裝飾。就咁驟眼睇咧，佢今年嘅聖誕裝飾好似都係冇乜特別。佢今年咧就係同呢個 Baby Milo crossover。我記得舊年係靚勁多咯，舊年係好似整到法國屋仔咁樣咯。呢個夾公仔機咯，竟然〜有啲好笑喎，好似唔係好夾喎，真係。今年咧揾一個靚少少嘅聖誕裝飾，影相都冇咯。如果真係話要講最靚咧，可能就係海港城嗰個迪士尼已經係最靚、最 fancy、最接近呢個聖誕主題。